就是做菜吃嘛。冇問題㗎，可以焗雞幾日嚇？係啲加啲奶，大咁啲紅啊！大條慢慢公司攞。牛肉丸，佢呢啲真係好。喂，快啲，快啲朋友過嚟買啦，好靚啊！係啊，喂。差唔多。一直行過去就係沙縣市，咁啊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就有一個不鏽鋼門，好細個嘅啫，咁行入去就係沙縣市場。行到入嚟咧，就見到好多阿婆阿姨喺度賣衫嘅。幾好熱啊！哦，呢度都有啲梨乾賣啊，曬乾咗啲梨乾啊，22蚊斤，啲雪梨乾。哦，反而呢隻黃黃地嘅呢隻就18蚊斤喎。海帶20蚊斤，啲蜜棗佢叫做尖核25蚊斤呢個就。呢啲12蚊斤啫，呢無核核蜜棗啊！可以冷泡喎呢啲係。不過要浸6個鐘頭先可以飲。野生茶。啲涼啊，一斤900幾蚊啊，一斤900蚊啊。是的。哦，就是做菜吃嘛。對啊，做菜吃。才18塊一斤呢，這個。哦，對，他都找不到，我告訴你，我都跟我叫我們找貨的人，我自己的人找貨都是找了好長時間才找到，我自己去找都沒找到。你們是怎麼做啊？我們就把它燉熟，是吧？對，燉熟了，你要如果用火腿呀。啊，排骨呀，一塊包，也得一塊燉出來也行的。手就包這個豆，這些豆，下酒。下酒哈。對，下酒，我們就喜歡下酒吃。現在我們那個每個村呢，都是野生金，就是佔全國的9%嗎？行到出嚟呢度就好多人啦。
好多糕點啊，藝草青田啊叫做。6蚊3啊10蚊6個，有嗰啲雷打滾賣咧，即係嗰啲啊。1000層糕啊！收钱包到账6.3元。同我切埋一個卡。哦，即係我今日唔食，聽日有冇問題？冇問題㗎，可以復劑幾日嚇？唔係定呢嚿嘅，我買提高。你睇下幾多豆嘅？係啊，呢個醬係呢度半斤，呢度半斤。啲糕點啊平啊，全部6蚊1斤咋。爭我2蚊。逐少2蚊定係啊？係啊，你快買唔買唔講嘢啦。買外頭啦。啱啊，冇錯啊。呢個就百香果啊。買呢個，呢度半斤，呢度半斤。半斤啊，呢度半斤喎。其實呢個黐哇！我中間好滑。再切埋。大嚿啲紅豆糕咯。好多紅豆啊！係啊，切1斤到啦，紅豆糕唔係。切大啲啦，紅豆糕就。咁樣嚇？嗯。嗱，好多紅豆啊！就見你多紅豆啊！6蚊斤1斤糕點，係。芋頭啊比較多啲，不過好似有啲黐牙。芋頭味好濃厚嘅，佢呢啲係好食㗎。總5蚊一個。而家開價啦，12蚊，而家全部6蚊啦。係啊，石金馬蹄雞、純正馬蹄雞。沙縣市場。即係冇呢度多嘢買啊嘛。你都日日去開飯，你有冇跟埋佢去？大腸。一排48蚊。48係嘛？60蚊。你執嘅話，有嘅。可以執啊，俾你執啊。有葱有香菜。抵食啊梅嘅，49個8，應該45個8，真係好脆皮好靚，今日特價49個8。食咩靚仔？好啦，馬哥燒鵝喎，嗱，大條賣馬哥燒鵝，睇下中意邊度啊嗱。呢一排都係賣燒鵝嘅，啊馬崗鵝啦、黑中鵝啦、周心燒肉啊咁。咁呢邊啲周心燒肉咧係要賣到55蚊斤啊嚇，23個8嗰啲唔一樣。係啊，靚嘢嚟嘅，睇咁厚肉啊！斬啊！金香或者唔同嘅食法，甜鮮甜金香。呢兩嚿邊嚿好啲？嗰有幾多？30蚊8蚊啊！細啲啊，唔得咁大啦，唔好大俾我啦。放一個已經好食嘅。有咖啡糖。咁食得。而家先食好食。
燒味，成條街都係燒味檔嚇。寵兒。蒸雞22蚊，水蒸雞。原身呢啲屋咧就係冇電梯嘅，咁我哋見到一條柱一條柱咁，嗰啲就係加裝電梯喺度嘅啊。沙縣市場咧係成個綜合市場嚟嘅，佢又包括咗沙縣菜市場啦，同埋沙縣西華市場。沙縣西華市場咧，一入門口就見到好多海鮮嘅。收看13元。蝦25蚊喎，好鬼死平嘅呢度，好平啊呢邊。豉油雞17蚊一隻，夠平。呢邊市場咧就非常之大，咁真係行慢慢行嘅，啊要慢慢行啊，真係要啊。呢邊一個黑中，我係專做嗰啲白切滷水嘅喎，白切同埋滷水。呢啲係白切鵝，中咗手指有白切雞啊，咁呢度係以鵝為。嗰個斬細豆衣啊！呢啲燒賣嚟㗎嚇？係啊，燒賣嚟嘅。反佢過嚟燒透唔咗。呢鵝係40蚊斤都唔使啊，39個八。17個3啊，你哋啊？好啊。俾12蚊我。咁啲魚滑就賣到25蚊斤係鯪魚。哦，呢種30蚊斤啊？哦，我攞10蚊啊，試下呢啲。30蚊斤啊，魚鬆。係喎，有魚㗎，唔記得咗添。係啊，唔記得咗添。魚鬆。8蚊啊，唔係10蚊。你差不多半斤吧？再你半斤，哥吧？哦。一刀嘅話出嚟啲靚魚㗎啦。哦。即係靚魚嚟嘅話，就有嗰個味道。呢啲魚貨點啊？俾嗰嚿我啦。我阿姐啊識食嘅魚鬆啊，好好食啊！佢嗰啲魚鬆啊，幫我切咗佢。唔好切喎，你翻去自己切好喎。要幾多食幾多，你一日餐食唔晒係嘛？啊得啦，唔使切係。係。魚鬆入邊有葱。啊！如果部車做乜鬼啫？你又唔開又唔食。好耐冇食過咁靚嘅魚鬆啊！真係。甘甜，一啲香味都冇。哦，嗰個魚鬆特別好味。呢邊有幾間順德佬魚滑賣啊，因為呢邊都差唔多靠近佛山㗎啦，係啊，所以就好近咯。
嗱，又係涼魚滑啦，啊，豬肉檔。呢度排骨黑豬咧就要35，不要看小。牛肉丸50，魚腐22，好，係。魚腐都係賣到22，嗰啲叫做魚棗喎，啊22蚊斤。之前有食過呢個鮑魚味咧，佢一個糯米餅係好正嘅。佢打唔碎嘅。牛肉丸好食係嘛？誒，好夠好食啊！佢呢啲真係好食，唔出精。一個大概係6蚊到，係。咁唔帶筋喎，哇！肉汁又好豐富，肉汁。賣豆腐嘅都有啦，釀豆腐2個半1個。黑豆漿6蚊一瓶，可以。三角嗰啲係咪煲豆腐嚟㗎？即係滑啲咯。滑啲係嘛？哦。係我睡覺啦。哦。冬菇、花菇、羊肚菌，啊呢度啲羊肚菌啊麻麻地，500幾蚊斤啊呢種大個嘅，好大個㗎呢啲。紅棗5個半啦，紅棗特價啦。魚柱特價83個9，魚柱特價83個9啦。赤小豆5個9，特價83個9啦。嗱5個9一斤嘅都要。係啊。特價又平啊，抵買抵食嘅魚柱特價啦，83個9啦。眉豆4個幾啊？魚柱特價83個9。呢啲叫做眉豆。綠豆5個9啦，清熱解毒嘅綠豆5個9啦。咁嚟到呢啲傳統市場咧，就一定見到粽㗎啦，係。好大個㗎啲粽喎，係。好大個啊，成8兩啊，8兩啊，成斤粽啦。成斤粽好正，啊，台山粽啊嘛，西苑就得檔。哦。上晒電視㗎啦，你睇電視有。就係好大個啦。土茯苓。哦，呢隻叫做地老鼠啊！喂，快啲，快啲朋友過嚟買啦！好靚啊！係啊，嗌靚貨嚟㗎。係啊，嗌朋友過嚟買啦！一街坊帶嚟買，嗌啲朋友過嚟買。花有啊，一盒價錢咧？雪魚膠。有啊，最靚嘅都有。哦，靚啊！
有最靚嘅，全部靚住噃。 380一斤。蠔豉，誒，咩都有啊！誒，嗰啲雪梨乾又平，我呢度15蚊斤㗎啦，係啊，好平嗰啲雪梨乾嘅。海底椰，黃芪。48蚊斤啊，黃芪。啊，有啲平嘅就平啲，28、38、48。甘肅出嘅喎。紫菜。12蚊一兩啊，即係百幾蚊斤啊。都未夠，而家10蚊，買到後邊呢啲平賣啫。搬出嚟㗎。算啦，係。依家天氣熱，食臘腸唔係時候啊，係臘腸，豬皮。豬皮40蚊斤，呢啲豬皮。叫過來拿多點，上午夠人。都係方便啲嘢嚟㗎。蠔谷英40蚊半斤，即係80蚊斤。清熱解毒，潤肺止咳。好多個中醫話以前一個方3劑藥。呢度全部賣雞嘅雞檔。非常大個啊！11蚊斤啊呢個，拳頭都大個。燒甜㗎。啊，係啊。你睇啲橙睇落就好靚啊嘛。啲係大個嘅，兩個可能就1斤啊，姐啊。呢個就係西華農貿市場。咁呢附近幾個市場夾埋咧啫，你想買咩都有啊！真係品種齊全。呢邊咧係農貿市場，農貿市場係咩咧？就係差唔多我哋街市咁樣，叫做街市啊。爭啲佢啲傻仔。呢邊亦都係叫做肉菜市場。啲生蠔都唔貴喎，係2蚊2個半，4蚊4個半。專賣菇嘅呢度。生橄欖。唉，所以你喺度笑我咋？諗住先啦，唔好乜嘢啊！出住先啊嚇！350蚊斤。大紅皮480蚊斤呢啲啊。係。
搣開聞下香唔使搣嘅，唔使搣嘅，其實。唔係，因為攤開晒冇焗。啊，係啊。咁啊，開個口咧聞得香。係咯，你點會全部攤開嘅咧？咁賣啊嘛。7蚊一碗。芝麻鍋，廣東人嘅至愛啦嚇。真係靚，芝麻香，清甜，7蚊一碗，抵食啊！咁沙縣市場呢一帶咧，可以以為廣州市場嘅天花板㗎啦。幾個市場集中埋一齊。喺呢啲廣州嘅老市場咧，就一定係有麗粉店，因為老人家多啊，係8蚊、9蚊、10蚊。嚟親呢啲市場咧，係中意食翻碗麗粉啊！麗粉。呢個就麗粉啦嗱。有冬菇，好多嘢，咁撈下佢食啦。短短地嘅麗粉係啊，呢麗粉，佢呢度咧麗粉有加啲香菜落去咧。更加鮮，係好嘢。咁家配方唔一樣喎，特別個湯，包2包斤款。呢邊買入，有蝦有蟹，啲嘢都有。要幾條啊？橋頭啊！哦。橋頭啊！呢啲喎。橋頭食得開胃啊嚇！依家仲有人整橋頭嚟賣，好嘢。幾好啊！香啫。橋頭呢啲細，呢啲叫做細樽定大？中㗎，中嘅幾多錢啊？哦，16蚊啊！哦。沙縣市場就有呢啲咁嘅生活氣息啊！賣啲日雜板啊，係啊，風扇底啊，網上購物非常之流行啦，係做呢咁嘅小生意咧，就要選啲好似啲咁落後嘅啦，嗱，好似啲電飯煲啊，嗱，啲咁嘅時代嘅產品，仲要以舊換新係嘛？先可以做得到啊！呢啲生活氣息好難揾得到㗎啦！嗱，皇帝蕉3蚊斤，咁平？呢啲3蚊斤啊？係啊。呢個稱俾我啊！差唔多熟係咪嗰隻？係，有少少軟身就得㗎啦。3蚊斤啊？3個半。哦，3個半。攞埋呢個啦，攞埋呢個。呢個唔係嗰個。7個9係嘛？哦，買咁多先7個9喎。哇！呢個好大個呢啲。啊？係啊，而家都唔貴啊。幾錢斤㗎呢啲啊？8蚊。哦，真係唔貴啊！咁大隻啊？好甜啊，好多水分嘅，又冇核，啖啖肉嘅。10蚊6毫。人參果嗱，
呢啲咪生活氣息啦，係啊，嚟啲咁嘅地方體驗下唔錯。120蚊斤呢啲陳皮，佢先賣到，係啊。嗱，你可以，佢呢個陳皮嘅色都應該唔錯，係啊。發白雖然係唔係老啫，翻去曬都好得。天馬陳皮，哦，天馬，我上次喺新會就見到有天馬啦，係啊。番薯、人參薯。